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我係北興。我曾經喺投資銀行工作，亦都試過19歲因為炒倫敦金而輸咗6位數字嘅積蓄。我相信 Investing is a lifestyle， 希望透過生活化嘅經歷去分享一啲投資同埋金融嘅知識，一齊去建立自主嘅人生。今年係特朗普第2次就任美國總統，一上任咗冇幾月啫嘛，就有人認為佢好似癲咗咁啊！先喺聯邦政府大規模咁裁員，再突然向全世界放炸彈，一個關稅解放日令到世界動盪，美股大跌。最近又表示中美談判嘅進展比預期好，貿易戰休戰90日。究竟有咁多爭議，上咗任之後搞到周圍都地震嘅特朗普，係憑啲咩可以行到今時今日呢？究竟佢係想救國定係攬炒呢？大家可能都會聽過，原生家庭同埋成長經歷咧，都會影響每一個人嘅價值觀嘅。咁今日咁硬朗嘅特朗普，究竟佢嘅成長又係點樣呢？係啲咩嘅原因造就咗 Donald Trump 今時今日呢一個狂人性格呢？特朗普出身中產嘅家庭啦，屋企係做地產生意嘅，主要投資位於皇后區嘅一啲公寓，再出租俾一啲低收入或者基層嘅人士。佢細個最中意咧就玩大富翁同埋砌積木喎，會砌啲好多好高嘅高樓大廈啦。估唔到大個咗之後，佢真係跟隨住爸爸嘅步伐，投身咗喺房地產市場，起咗真係好多高樓大廈喎。阿 Trump 嘅小學老師 Charles Walker 就分享過啦。特朗普細個嘅時候咧，係好需要人去關注佢嘅，係 attention seeking 嘅小朋友嚟㗎，都幾令人頭痛嘅喎。而佢高中嘅老師 Andrews 咧，就形容佢上堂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會翹埋雙手咁樣坐，面上表情咧都幾粗暴，好似串串貢咁樣想挑你機咁嘅喎。特朗普咧就讀過紐約嘅軍事學院5年嘅時間啦。原來特朗普嘅爸爸咧都想佢入軍校裏邊去磨練下。聽講佢喺學校咧成績優異，同時亦都係運動健將，籃球、足球、棒球樣樣皆精，特別就係中意打棒球。特朗普嘅教練都曾經講過，佢嘅性格本身就係會不惜一切，想用盡所有方法去贏啊！咁正因為爸爸係做地產生意啦，咁所以特朗普咧由細個咧已經接觸唔少嘅商業運作，細個就已經被灌輸咧要成為一個贏家，所以 losing is not an option。特朗普嘅爸爸對佢都幾嚴格嘅喎，好少會讚佢啦。以原生家庭嘅層面嚟講咧，呢一個嘅成長經歷可能會間接令到特朗普更加想去證明自己，好想做到一個好成績，得到爸爸嘅讚賞同埋認同喎。特朗普作為包租公二代繼承父業之後咧，發現喂原來啲租都唔係咁容易收嘅，因為人流複雜，好多低收入嘅人士咧，佢哋都交唔到租，仲會當特朗普係仇人，要用盡所有方法咧去趕佢扯啊！喺特朗普起初嘅房地產生涯咧，就發生咗一件大事，令到佢有一個突破性嘅成長。就係1973年咧，特朗普嘅家族企業就俾美國嘅司法部去起訴啦，指控佢哋違反咗公平住房嘅法案。咁啊，透過大幅提高一啲嘅入息審查門檻，選擇性咁樣唔租俾一啲黑人，只係租俾白人嘅租客。咁當時個律師都叫佢哋，你哋和解賠錢啦。但係如果咁樣做嘅話咧，係會令到公司損失慘重噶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阿 Trump 就遇到一個極之影響佢往後處事為人嘅 mentor，就係當時好出名嘅律師 Roy Cohn。Roy Cohn 係一個極具爭議性嘅一個人，佢出名咧以無情嘅手法去打官司，唔單止建議特朗普要告翻政府轉頭啊，仲教識特朗普3招佢認為必勝嘅狂人法則喎。第1條法則：攻擊、攻擊、攻擊，要反擊嗰啲攻擊你嘅人。第2條法則就係咩都唔好承認，一概否認，因為我講嘅所有都係真理。第3條法則，無論發生任何事啦，永遠都係話自己得到勝利，永遠拒絕承認失敗。Roy Cohn 係點樣教 Trump 去應對呢一場官司嘅呢？成個過程我都係睇完呢一套電影《狂人法則》先知道原來嘅過程係咁 juicy 嘅。咁當然當時嘅真實情況究竟係點樣呢？可能都只係得 Roy Cohn 同埋阿 Trump 會知道啦。第1，攻擊，打電話俾告特朗普家族企業嘅嗰個檢察官啦，就叫佢最好揾定人幫手啊，因為佢一定賠錢賠到傻，要告佢冇證據就喺度亂咁起訴人，準備賠幾個億啦，哇，都幾惡死嘅喎。第2就係乜嘢都唔好認啦，正所謂我講嘅就係真理啊嘛。Roy Cohn 一開庭就講根本冇呢件事，全部嘅講法都係檢察官吹出嚟嘅，根本唔存在啲咩嘅歧視啊。第3，無論人哋講啲咩都好，都要宣告自己勝利，永遠唔好認輸。其實根本係證據確鑿嘅。
Roy Cohn 只係 buy time 去揾個司法官嘅一啲嘅痛腳啦，影低咗個官一啲偷食嘅相啦，再要挾呢個司法官咧去銷案。成個訴訟咧最尾其實係和解收場嘅。雖然特朗普嘅反告唔成功啦，但係佢哋一家人咧成功脫罪喎，唔需要提供任何嘅賠償。呢次係特朗普第一次見識到呢位老江湖律師嘅功力啦。嗱，就係咁樣，唔知係咪由嗰時開始啦，特朗普就俾呢3條嘅法則深深咁樣影響咗，令到佢覺得呢個世界上係冇分對與錯，係冇道德、冇真相，一切都係人為虛構，除咗勝利，其他嘢咩都唔重要啊！嗱，當時特朗普咧就唔想好似屋企人咁樣收一啲好平嘅屋租咯，咁佢嘅夢想係可以喺 Manhattan 起一啲最高最有氣派嘅大廈啦，就好似帝國大廈咁樣，成為代表到紐約歷史文化象徵嘅一啲嘅建築物。第一樣想做嘅咧就係將一棟位於 Manhattan 附近即將要倒閉嘅飯店啦，改成5星級嘅酒店啊！嗱，原本咧都冇咩金主去理佢嘅，因為呢一間飯店咧都一直輸緊錢啦，仲拖欠緊600幾萬嘅美金嘅稅款。而當時嘅經濟亦都唔係太好啦，紐約市政府咧係處於破產嘅邊緣，銀行都唔夠膽去發放一啲貸款，咁市政府亦都唔願意去批一啲新嘅建設項目，好多金主都覺得唔 work。當時 Roy Cohn 就教佢啦。趁佢打贏官司，透過媒體嘅專訪咧，將一啲消息發放出去。個重點係利用媒體塑造自己形象，令到人哋覺得你好有料，啲金主自自然然就會想投資喺特朗普新嘅酒店項目啦。但係事實上，其實我哋都知道呢一場嘅訴訟只不過係和解收場啦。Donald Trump 極其量只可以講係冇輸到啊。不過佢比任何人都更加早去明白，影響輿論往往係比法庭嘅結果咧更加重要嘅。為咗得到金主嘅支持咧，特朗普仲話可以喺紐約市政府嗰度咧攞到一啲房產稅寬免嘅優待喎。結果係點呢？ Roy Cohn 就用佢手上嘅黑材料，向主持聽證會嘅官員咧作出一個善意嘅提醒，再一次幫特朗普贏得夢寐以求嘅稅務寬免啊！嗱，根據紐約時報2016年嘅報導咧，Trump 係史無前例咁樣得到40年嘅稅務減免，令到紐約市政府少收咗成3.59億美元，即係差唔多成28億港元嘅稅收。而呢一棟嘅酒店咧，就係今時今日嘅 Grand Hyatt 君悦酒店啦。特朗普亦都喺自己嗰本書《The Art of the Deal》提到啦，佢係中意透過煽動一啲嘅事情咧，去 test 下人哋係諗緊啲咩㗎。例如，如果佢想揾到一個好打得嘅一個律師咧，佢係唔會直接問對方究竟喂你抽唔抽得㗎，而佢會去 challenge 佢。佢話我唔中意律師㗎，因為佢哋唯一擅長嘅咧就係拖延個交易，佢哋淨係識得和解嘅咋，就係咁樣去睇下個律師會點樣去回應佢嘅 challenge 啦。嗱，喺特朗普幾十年嘅房地產生涯裏邊咧，每當出現一啲嘅負面報導，例如種族歧視啊，例如話佢喺賭場允許一啲人去洗黑錢啊，揾黑社會去做幫手啊，等等等等，佢都會利用大家嘅心理啦，去轉移媒體嘅注意力。當媒體報導佢公司財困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利用假名 John Barron 打電話俾啲記者，講啲有利阿 Trump 嘅消息。Never disguised his voice. It's clearly Donald Trump when you listen to the recordings. Have you met him? He's a good guy, and he's gonna always treat her well, as he treated his wife well. 講到咧好清楚，阿 Trump 有幾多億美元嘅一個身家咁樣喎。不過有啲人後來先發現，原來扣除咗債務之後咧，特朗普當時都只係得500幾萬嘅美元。最搞笑係佢仲試過喺法庭嗰度承認自己有時係會用 John Barron 呢個名喎，可想而知。佢幾恨成功啊！佢會用盡一切嘅方法去取得勝利。嗱，呢個生意人又再次成為美國總統咯，領導住全球最大嘅經濟體系，對嚟緊成個環球經濟會有啲咩影響呢？最近城中熱話就梗係關稅戰啦。之但係點解特朗普要同全世界去打關稅戰呢？我個人嘅睇法就係，首先 Trump 其實喺40年前，即係大約1980年啦。當時佢仲係一個地產商，已經喺電視訪問上邊咧提及到唔同國家點樣剝削緊美國，咁所以就要用關稅咧去打返啲錢返嚟。換言之，佢覺得關稅咧係有實質嘅作用嘅，係用嚟賺返啲錢返嚟嘅。當然都有第二個可能性嘅，關稅可能只係一個交易手段，因為阿 Trump 打關稅係連啲盟友都打埋一份㗎嘛。歐洲、日本、英國等等，周圍勒興晒啲火頭，實屬係一個無差別式嘅攻擊。
嗱，呢個手法咧喺佢嘅著作《The Art of the Deal》裏邊係有提及過嘅喎。其中一個交易嘅手法咧，就係周圍去勒興晒啲火頭，製造混亂同埋不確定性。當周圍都起火嘅時候，對手就唔知道佢真正嘅目的喺邊度啦。然之後透過談判逼對方達到目的。而家嘅關稅戰咧，某程度上嚟講，可能就係用緊呢一招喎。嗱，聽落好似好 make sense， 但係會唔會有一日大家慢慢都唔再相信美元嘅制度呢？美元嘅霸權地位會唔會俾 Donald Trump 玩爛咗嘅呢？以前咧，美國係一個金本位嘅時代啦，清楚咁樣訂立咗1盎司嘅黃金價格係35蚊美元。直到1971年8月15號，美國嘅前總統尼克遜咧就將美元同埋黃金脫鈎，正式廢除咗金本位。之後，全球經濟就進入咗法定貨幣嘅時代，以美元咧作為主要嘅貨幣啦。嗱，講到尾，其實美元都只係一張紙嚟嘅啫喎。大家點解會相信美金呢？就係因為相信美國政府嘅信用啦。而講起信用啦，啱啱就喺最近啦，呢個穆迪嘅評級機構咧就將美國嘅信用評級由3條 A 降到落去2條 A 喎。美國政府嘅信用點解可以信佢有信用呢？就係因為相信美國嘅優勢暫時冇其他國家可以取代啦。第一，美元係全球最流通嘅貨幣啦。全球嘅金融體系都係以美元去主導嘅，亦都係各國嘅外匯儲備同埋國際結算交易嘅貨幣。嗱，簡單啲嚟講，越多人用美金咧，大家就會越相信美金嘅價值啦。第二，美國喺軍事科研都係全球領先嘅，其他國家就算唔同意啦，軍事上同美國都係冇得打㗎。咁所以如果你唔用美金，其實突然之間都好難揾到其他嘅貨幣去代替嘅。自從特朗普上任呢100日以嚟咧，佢周圍勒興晒啲火頭，呢個手段慢慢令到美國嘅信任度受到打擊。如果投資者開始唔相信美元，唔再買美國國債，長遠美國嘅債息上升嘅時候咧，就會導致借貸成本增加，美國政府嘅資金來源咧可能會越嚟越少嘅喎。最近亦都有新聞表示啦，特朗普削減研究型大學嘅經費，個原意係減少開支，但係其實同時亦都係削弱咗美國喺科研發展嘅地位。咁我哋見到啊，好多高端科技，例如 AI 嘅優勢啦，亦都係同中國咧越拉越近嘅喎。DeepSeek 嘅低成本開源模型，亦都係令到好多人係感到驚豔嘅。而喺最近嘅印巴衝突裏邊，中國製造嘅戰機居然擊落來佬貨法國嘅戰機喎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美國嘅軍費入不敷支，軍事技術被追上嘅時候，美國仲能唔能夠去維持霸主嘅姿態，去主導大局呢？其實以上種種咧都會影響投資者對美元體系嘅信心㗎。嗱，而家關稅戰係有緩和跡象啦，我亦都唔覺得美元體系係會突然之間崩潰㗎。不過值得我哋去反思嘅咧，就係最近美國國債嘅債價趨勢下跌啦，美元體系嘅不確定性會唔會加劇呢？作為香港人，港紙係同美金掛鈎嘅，咁我哋對於未來嘅財務計劃，需唔需要有一啲嘅改變呢？你又點樣睇特朗普呢？認唔認同佢嗰3條嘅勝利法則呢？關稅戰究竟係救國定係攬炒呢？歡迎留言分享下你嘅睇法啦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Investing is a lifestyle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